哇！而家喺清水寺嘅紅葉盛開嘅情況底下呢，咁就過嚟影下啦，拍下片啦，咁樣咁啊，繼續欣賞下先。啊，陣間就喺對面嗰邊影翻過嚟咁樣，咁啊繼續啦，冇咁多人啦，人來人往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唔好霸住位咁耐啦。Thank you so much. 好啦，下午時係咁多先，大家行出去先，拜拜。